精彩呢？點啊？O 唔 OK 啊？Pass 啦，嗬。好，節目第8小合奏，咁係由咧我哋同學仔表演準備咗3首歌，第一首係荷塘月色，咁就會由我哋2位啦，就係簡卓坤師兄同埋方安妮師姐表演嘅。咁我喺佢哋準備緊後台之前咧，我哋講下啦。荷塘月色，我好欣賞佢哋咧，佢用邊2種樂器啊？佢一個用排簫喎，一個用口琴和伴奏喎。咁你喺個聲音之中咧，我覺得我聽過佢哋一次㗎啦，好似咧我自己咧喺荷塘側邊一路睇緊個景色咁靚，係咪咧？你有冇感覺過？哇，咁優美㗎！我都覺得係，我成日都覺得呢個大自然非常之優美㗎。好，請各位觀眾心欣賞。
我哋揾先啲同學，係咪我哋揾先啲同學仔一個節目比一個節目精彩咧？係咪啊？真係非好冧喎！我後台聽到都非常之開心。第二個節目係亦都係小合奏嘅夾聲，咁佢哋咧就分開幾部嘅喎，咁有一部啦、2部啦。冇辦法啦，我真係冇咁多時間參加。咁但係我啲同學仔咧冇咗我之後參加咧，佢特別之精彩嘅。唔信你自己聽下。我咧就係參與呢一個小合奏之日，所以我都要埋位準備啦。請大家細心欣賞啊！哦，鼓勵鼓係咪咁讀啊？鼓勵鼓勵係咪？好，俾啲掌聲，鼓勵鼓勵。嗱，雖然係小合奏啫喎，但係佢哋咧都有成8、9個同學仔嘅。嗱，夾聲呢首歌咧，照我所知呢個拍子好緊要，以為係好似好容易，其實咧我練習過一輪啦，好難啊，所以我膽仔細細個唔敢吹啊。嗱，呢陣聽下佢哋啲拍子點樣，好唔好啊？好嘢！你知唔知道啊？點解佢哋會吹到咁嘅效果咧？原來咧，佢唔係話淨係喺揾聲練習咁簡單㗎。我知道佢哋咧，由私底下攞時間去大埔又練，火炭又練，練過幾次㗎啦。唔係話淨係喺上堂時間練㗎，絕對唔係㗎。咁嚇壞我添啊！禮拜二又練喎，下個禮拜二又練喎，再下一個禮拜又練喎，個個禮拜二係咁練喎，仲有禮拜六都走去練啊！喺一啲公園仔啊，我又怕熱又怕凍，唔好搞啦，我都唔參加啦。咁第三項咧就千與千尋，其實係一個日劇嘅主題曲嚟嘅，我都好喜歡呢首歌，但係可惜我真係冇咁多時間嘅啦。你聽下，好温柔、好舒服嘅呢首歌。